呢部咪抽獎送俾大家啊！係抽獎啊！嗰個哇，華哥嘅。Hello， 我叫阿峰啊。咁咧，我之前就揸2025年嘅2CX6R。咁點解我會買呢一部26年嘅10R咧？係因為佢個樣一出嚟，我見到張相，我已經係好中意呢部車，同埋又多咗對大翼，又多25%下壓力喎。咁基本上第一眼望到相就忍唔住要入我呢部車啦。佢比我想象中更加利落。佢成個車頭個線條係更加具侵略感嘅。我171。試下上個感覺係點嘅？係個車好輕啊！好輕，好輕，完全冇想象中咁重。感覺上對比起6R 嘅話，都係重咗，即係感覺唔到幾滯。係重量差唔多。開心嘅。多謝，唔該。咁我咧就由4代嘅10R咧已經開始揸㗎啦，咁啊4、5、6，咁而家係7代啦。一睇到個車款出咧，已經係即刻落訂㗎啦，諗都唔諗㗎啦。咁啊最中意咧就係佢改咗嗰個頭嘅款咯，同埋加咗個定風翼咯。同埋有啲改良就係嗰個變咗做機械釘把，係啦。咁其餘咧就大部分嘅零件都可以用得翻啊。咁啊呢樣就係最好嘅地方。個坐姿同舊款都係差唔多嘅。腳踏點啊？腳踏位置差唔多。腳踏位置差唔多嘅，係啊。咁我依家嗰個升高腳踏同埋原裝嗰個都唔係話相距太遠。訂晒㗎啦，嗰啲呔鈴避震啊、降喉碟啊、鏡啊，所以基本上咧都會大改造㗎啦。你係喺街揸定係？都係街揸嘅啫，係啦，係啦。坐上去試下先，試下感覺先。一掗上嚟咧，架車好似比以往嗰幾代好似輕咗少少咁喎，好似輕盈咗咁喎。嗰個坐姿咧就差唔多個坐姿，嗰個 Brembo 臂力咧就攣落去就幾舒服咁咯，柔柔地咁。但係事實咧，拱起身上嚟咧，係感覺上係好似輕盈咗咁啊！真車靚仔。係啊，真車靚仔啊！我喺米蘭見嗰時就係中意佢藍色翼，係啦，有啲藍色嘅分佈咧，比孖佬咧就咁齋青 BB 咧，我又覺得好睇啲咯，即係咁嘅配搭好睇啲啊！好，多謝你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